我走啦。你幾點返啊？唔知啊，8點半啩。人慢慢咁長大，同屋企人嘅距離就好似變得越嚟越遠。但當我每次經過大統華，我都會諗起細個嘅時候。我想買個薯片啊！細細個真係好簡單，阿爸買包薯片俾我，都可以開心成日。相反，依家嘅我，即係緊緊咁夠時間為我讀書而奮搏，根本就冇時間陪我阿爸。而佢就喺我背後默默支持住我。每日去大統華買餸，都係為咗令我有啖好食。煮嘅唔係咩鮑參翅肚，但係就充滿着淡淡嘅愛心。讀書成績唔好，或者有咩唔開心，我淨係識去揾朋友，叫朋友陪我打下機，傾下偈，消磨時間。我曾經以為喺我最失意嘅時候，最好嘅解脫。唔睇，咁打機啦。直到我發現，原來屋企人無時無刻都喺我身邊，為我準備大小嘅一切。耶！唉，咁都算唔玩啦。翻嚟啦！啱啱我食得啦，過嚟食嘢啊！一返到屋企就一碗熱辣辣、香噴噴嘅住家烏冬喺度等緊我，有家嘅感覺即係你食飯，真好我，哋一齊食啦！有大統華真好。